啲天竺葵精油啊、薰衣草精油、甜橙精油啊，同埋一個葡萄係咩啊？葡萄呢個叫咩？葡萄油係嘅精油，同埋一個 grapeseed oil 即係葡萄籽油。OK， 咁入邊咧，除咗有呢啲咁嘅嘢之外咧，我哋複合咗個味道超香。我哋有用一個維他命 E 都有喺入邊啦。咁同埋我哋都有呢一個 rice protein 啦 ，rice protein 即係水解小米蛋白，同埋仲有呢一個係wheat protein 即係大麥嘅蛋白啦，大麥蛋白、係小米蛋白，仲有好多嗰啲我哋需要頭髮上氨基酸啦，嘅氨基酸啦，蜂蜜啦，蘆薈啊都有啦，蘆薈啦，全部都係好多好好嘅嗰啲。佢最正係咧，佢溝埋嗰個味咧，係可以幫你將你全日嘅壓力放鬆，包括嚟自小朋友啦、嚟自老公啦、嚟自工作上面嘅壓力全部放鬆。佢個味話俾你知，世一冇得定，正，真係好好。我睇下我啲頭髮。睇白領靚，真係我哋呢度冇打燈啊，冇打燈。你可以睇到頭先佢之前嘅頭髮真係好乾，咁我而家吸收晒咧，你頭髮食飽咗佢嘅冰度。